我即係講真，即係我哋除咗 exit 緊，即係可以攞到一啲數據嘅嘢之外咧，就其他嗰啲我哋真係唔知，我哋真係要靠睇下自己有冇個能力去開拓到。即係如果我哋相信自己咁啲嘅話，我哋相信自己，即係話你有一個帶有一個咁嘅即係期望嘅嘢嘅時候咧，咁你有冇能力去開拓？即係呢一個方向嘅嘢，即係其他可能而家佢唔理解或者佢唔接觸或者佢唔知嘅時候咧，佢會唔會慢慢受呢樣影響咧咁？譬如我哋試圖譬如話從即係文化投資角度去拉一啲可能以前啲人唔係好覺，原來呢樣嘢本身佢唔即係喺投資嘅角度，佢唔係淨係錢嘅回報，而係一種視野嘅回報，或者係一啲佢個心靈上嘅回報，或者係了解角度嘅回報咁可唔可以開拓到佢哋呢一樣嘢咧？咁呢樣嘢我真係真係完全即係唔係好清楚究竟情況點樣。咁但係有個好處喺度咧，就係、除咗香港之外咧，就係而家咧，譬如話我哋本身我哋都唔係淨係，即係我諗微博啊或者其他啲報刊都係即係好期待就係嗰個讀者嘅範圍係一個華人嘅範圍，就唔係一個淨係香港人嘅範圍。咁但係問題而家就係話，譬如好似中國大陸係一個無限大，即係講緊有好大潛力嘅地方，但係我哋要入去咧，其實就係好困，即係而家係好困難嘅事嚟嘅，根本係你要諗好多方法都係一個好唔穩定嘅供應嘅團體嚟。咁但係入邊咧亦都係有好多潛在嘅機會俾你。咁嗰度咧，你點樣 explore 佢咧？咁你點樣用？即係 OK，你相信你有一個咁嘅目標，即係你相信我帶呢個咁嘅文化角度，或者係一個咁嘅角度出嚟之後咧，你可唔可以真係 hit 到一個更大嘅範疇嘅人咧？咁呢個係一個。